迎大家咧今日嚟臨到崇基春日嘉年華暨味園湖畔音樂會嘅開幕典禮。咁今日咧，我哋邀請咗好多唔同年代嘅小動物都翻到嚟崇基呢個家，一齊咧迎接春天嘅來臨。崇基嘅校園係不同年代眾多崇基人曾經學習過啦、生活啦，有啲係工作過同埋成長嘅一個地方。咁我哋藉住今日嘅 Carnival Party 係歡迎崇基人係翻我哋呢個校園去重溫佢哋美好嘅時光。特別感謝咧就係我哋嘅校友梁嘉欣校友啦 Serrini， 因為咧佢係親力親為同我哋一齊籌備呢一個咁特別嘅音樂會同埋嘉年華嘅。好高興啊！見到咁多校友同屋企人，尤其是見到咁多細路仔咧，中大尤其是係崇基嘅精神咧，一代傳一代落去。今日係 homecoming 啊，呢個改得好貼切啊！大家翻嚟屋企聚一聚，咁我都開心，我都係半個崇基人啦，可以親身去體驗到大家嘅歡欣，大家嘅快樂。關院長啱啱行咗咁多攤位，有冇啲咩特別嘅發現或者收穫呢？我好開心咧，係我哋嘅崇基嘅校友，佢哋翻嚟啦，多才多藝咁樣咧，就能夠做咗好多攤位啦。Norman 師兄啊，今日節目咁豐富，有冇對邊部分最深刻呢？多謝你 Emily。咁今日有咁好機會見到咁多代嘅崇基人，尤其好多帶埋小朋友嚟。咁我哋嘅節目除咗 Serrini 幫我哋係講故事、唱歌，仲有好多攤位，又有校友又有同學，所以咧每個環節我都好印象深刻。校長對中大未來發展有啲咩感受同埋寄語啊？咁其實我今日嚟到呢度咧係好高興嘅，見到我哋咧中文大學呢個書院制度嘅優越咯。咁所以未來咧我哋係諗下點樣再去發展，點樣去鞏固呢個書院制度。查主席參加完今日呢個咁特別嘅活動，有啲咩體會呢？好開心，好親切，因為今日係 homecoming 嘅 event 咧，大家回家嘅一個活動，可以俾大家再思考過以前喺校園嘅生活係點樣啊，帶俾細路仔下一代了解下崇基校園嘅生活。預備3、2、1，崇基一家親，中大一條心。哇！聽到大家咁齊心嘅聲音呢，真係感受到中大同埋崇基呢個大家庭嘅力量。相信喺大家嘅支持之下呢，我哋一定會攜手邁向更好嘅未來。